件壽衣啊！咁請你填咗呢份 form 先啦。唔該啦，而家有冇人排緊隊？俾我睇咗先啦。但係都要按程序辦事嘅。唔該啦，好急噶。咩事咁嘈啊？醫生，有個小朋友唔肯填 form，要見你啊。醫生，唔該你救下大王佢啊！我求下你啊！小朋友，呢隻龜係你嘅寵物啊？唔該你幫我睇下佢啊！佢，我唔使咁急，借我睇睇啊！醫生啊，你應該叫佢填咗份 form 先啊。唉，咪嘈住先啦。小朋友，佢發生咩事啊？佢爬咗出水箱，跌咗落地啊！哦，小朋友，你仲有冇其他龜啊？仲有一隻。咁如果個水箱真係咁易俾隻龜爬出嚟，你要換個高啲嘅水箱啦，而且唔好距離地面咁遠啊！醫生，咁大王佢點啊？仲有冇得救啊？佢嚟到嘅時候已經死咗噶啦，你睇下個殼都裂成咁樣。小朋友，唔好咁唔開心啦，我唔會收你錢嘅，俾翻份資料你，翻去同屋企人諗下佢嘅身後事啦。唔該，醫生。醫生，你又唔收錢，次次都唔收錢，我哋點賺錢啊？人哋隻龜都死咗啦，你仲想喺人哋個傷口度撒鹽？真係冇眼睇啊！媽咪，瞓着咗啊？都係唔好嘈醒佢啦，留張字條俾佢先啦。我同小金一齊去同大王送行，唔使擔心我言遠字。小金，我哋行啦。終於都到啦，黃金海岸，嚟到都天黑啦。唉，我仲記得我係喺舊大石附近揾到你哋嘅，應該係係嗰嚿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大王啊，你等多陣下，我好快就掘好個墓俾你噶啦。大王，好好咁瞓翻覺啦，你保重啊！落到去地府要好好投胎。好多謝你同小金一直以嚟俾咗咁多歡樂我啊，我仲好記得。媽咪，你睇大王佢幾大食啊！係，食得好快喎。不過小金唔多想食咁嘅，係唔係啲龜糧唔啱佢口味啊？係咩？唔係喎，佢都開始食咯。係喎，好嘢！妍婉啊，聽媽咪講，食嘢咧就要食多啲，先至可以好似大王咁生得大隻啲噶。係嘅，知道。同你哋嘅每一個細節，我都仲係會成日記住噶。妍婉，呢啲細節你都仲記得噶？對唔住啊，其實我由一開始一直都……喂，大王，乜呢啲龜糧好食咩？都係以前食下啲葉好味啲喎。唔緊要啦，咪又係食落肚。你睇下主人幾開心咁望住我哋啊，唔好令佢失望啊嘛。嗱，我哋兩隻一齊食，有我陪住你食，食都食得開心啲啦，係咪啊？好啦。真係印象好深刻啊！仲有大王你第一次整蠱做馬。咦，媽咪，快啲過嚟啊！快啲啊！媽咪，快啲啊！咩事啊？你媽咪我炒緊餸噶。你快啲睇下，大王佢個樣好搞笑啊！快啲嚟睇下。咦，係喎。係咪呀？點解會咁嘅？你媽咪我又唔係龜，我點知喎？好得意啊！對唔住啊，
言遠，其實呢件事亦都係小金，其實我真係好中意你噶。唔制啊！小金，唔好咁啦，大王你唔好咁就真啦，正所謂男男授受不親啊嘛。邊有授受啫？我哋公授噶嘛。嚟啦，小金，夠啦，家下邊個攻邊個受啊？咁梗係我攻你受啦。發你個夢啦！你個壽神山啦，正一獸頭嚟噶。想做公嘅話，自殺投胎之後先至再講啦。係咁，小金做公嘅話，係咪就會接受我噶啦？停啊！大王，我警告你啊，我係唔會中意你噶。我唔信，除非小金你有咗意中人啦。對唔住啊，大王，你同小金都帶咗咁多歡樂俾我，但係偏偏我呢個主人就做得咁唔稱職。好似有一排你突然間唔肯食嘢，明明好大食噶嘛，我後尾先知道原來你吞咗粒石仔落肚食唔到嘢。我真係唔係一個好嘅主人嚟啊！唔係咁噶，言遠，其實係言遠，我有好多嘢，好多嘢想話俾你知噶。咦？發生咩事啊？言遠，唔好咁傷心啦。你係小金？嗯，我都唔知點解我會變成咁噶。你一定係同大王嘅靈魂結合咗，所以進化成人形嚟安慰我噶啦，係咪？多謝你哋仲繼續陪喺我身邊啊，好開心啊！其實唔係咁噶，不過言遠你，總之你開心就得噶啦。言遠，大王佢嘅死唔好擺喺個心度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就唔可以再同我合體噶啦。唔好啊！好，我會努力去放低呢件事噶，繼續努力去照顧你。係咁，而家都好夜啦，我哋翻屋企先啦。嗯，言遠，對唔住啊，為咗唔令你傷心，我始終都係講唔出個真相。